女人可以喊，可以笑，可以 high tea， 可以冇事業，可以冇野心，可以冇錢，可以唔煮飯，可以唔養家，可以當街刮男人七巴，男人唔得。男人唔可以喊，唔衰得，唔窮得，唔嬲得，唔污穢得，唔可以冇野心，唔可以冇上進心，唔可以花心，唔可以及女及到眼金金。男人要勁，要強，要有錢，要勤力，要捱得，要打得，要有膊頭有腰骨，要溫柔，要細心，要記得女人嘅生日。好攰啊！我 Tony 熊貓爸爸，我 Lawrence 謝師傅，以後逢星期五晚10點半，歡迎你加入我哋男人嘅 Happy Hour。大家好，好，大家好，我係 Tony 熊貓爸爸，我係謝師傅 Lawrence，我係 Esther，我係 Laura。我哋嘅特別嘉賓今日。好啦，今日咧我哋係第一次現場版啦，係咪見到我真樣咧？嗰陣時見得多啦。點解我哋要做現場嘅咧？話時話，點解我哋做現場咧？連相聚都未做過現場，竟然你暖男做現場咁樣。特別啲咯，因為今日嘅主題真係好特別㗎。冇錯啦，同埋我哋咧覺得呢一集好用誠意去推俾大家嘅，咁大家要留心睇。咁但係你都未解釋點解今日會做現場喎？你想有咩解釋咧？就係我哋冇貨，幾唔老實啊佢哋。好啦，今日咧我哋嘅嘉賓咧就係咧 Nora， 好，大家好，大家好。我哋今日題目係咩啊？唔係，我先要介紹點解我哋揾阿 Laura 嚟先。咁事緣咧喺一個讀書會度咧，咁阿 Laura 出現啦。咁佢講咧就係佢講佢中咗一樣嘢，即係所謂中咧就係數字法則嘅一個方法嚟嘅，就係凡事都可以中出嚟嘅。咁阿 Laura 咧就好本事，佢中咗個好好嘅男朋友。咁甚至乎我哋最 impress 咧，佢連國籍都中得好準嘅，真係好仔細嘅嘢咧，要求嘅嘢咧係一步一步出現啊！咁咧喺呢個種子法則咧，即係因果法則啦嚇。咁我哋講啦，我哋唔講話溝仔，我哋唔講去戒，或者用咩字啊？甚至乎我哋唔講吸引嘅。亦都係唔會收兵啦，當然係。係啦，咁我哋係講種嘅，因為所有嘢咧，呢個命裏有時就終須有，命裏無時就種種子咁樣。咁咧就Laura 甚至咧就中咗一個國籍咧，就係我哋暖男嘅出處就係韓國韓籍啊，大家都好中意啦，相信係啦。一中出嚟咧，咁所以我特登揾阿 Laura 嚟咧，就同我一齊講一講呢個 topic 嘅。咁你今日嘅題目係咩話？如何種出呢個高富帥嘅暖男友咁樣。好，我哋交個咪俾我哋嘉賓啊！俾阿 Laura 講下先。好啊，大家好啊，我係叫 Laura，咁就都好多謝今日可以同大家一齊叫做一齊分享一下啦。咁冇咩心得嘅，只不過係有啲方法睇下可以同大家分享點樣種出嚟咯。我哋要好詳盡嘅。好詳盡。係啊，因為咁難得請你哋。係，多謝多謝。幾時開始呢個3000個觀眾喺度等緊你嘅 answer。係啦，如果你問我嘅話，睇到。我哋咁辛苦嚟到呢個相聚一台第7場，嗰個 cameraman 同埋嗰個呢個場務喺度，即係好努力幫手。種子法則嘅一啲書籍啦，咁亦都覺得係可以實踐下咯。咁因為每樣嘢你睇完之後你唔實踐，其實就唔係自己真正學到嘅。咁我都係以一個係即係講真，都係試驗性質，橫掂都係你咪試一試咯。幾時開始接觸？係咯。其實我正式接觸到2014年嘅年尾嘅，咁就有上堂嘅，咁然之後好懶嘅，冇睇書，我齋上堂嘅啫。咁就15年都有上堂，咁16年又有上，
咁跟住去到16年先至正式再睇翻啲書嘅時候咧，就好似當佢係一本嗰啲，即係你買啲新電器翻嚟買啲說明書嘅，好似個 manual book 咁樣。係啦。咁其實我最主要咧就大家梗係最想知用咩方法啦，係嘛？咁咧其實我就同一時間裏邊就做咗幾樣嘢嘅。咁第一樣嘢就係咧係因為喺種子法則裏邊咧，佢最重要嘅 key point 就係你想要啲乜嘢，你就首先要俾嗰樣嘢別人先嘅，或者係幫助別人。咁我當然梗係要揾一啲需要者啦，係嘛？即係需要幫助嘅朋友啦。咁一街都係喎，聽講。一家都係，同埋我係幾點講咧？其實好得意嘅喺呢一方面咧，有啲朋友佢會話：哎呀，我點樣揾啊？覺得突然之間咁樣揾又未必可以揾到。第二樣嘢就覺得，既然如果我都要伴侶，你又要伴侶，我怎能夠幫咗你揾伴侶先呢？咁其實呢一樣嘢呢，就係一個佢個症結所在。咁如果你真係完全係相信呢個方法而你實踐嘅話咧，你應該要去100%去用個心去做到呢樣嘢先咯。咁我就其實第一時間呢，我就第一時間叮，我就諗起我有一個男性朋友，佢3年都冇拍拖。咁我同佢係本身好老友嘅。咁我將佢嘅識女朋友同埋個婚姻，即係佢想結婚，佢成日同我講話要想結婚，我將佢嗰樣嘢係擺喺自己心裏邊，覺得係好似我自己嘅嘢一樣咁樣去幫佢個心啊，為佢着緊啦。咁然之後喺同一時間裏邊，我哋亦都識咗一個女仔咧，佢就不斷拍拖，但係嗰啲都唔係真嘅姻緣啦。咁我跟住我又聽到嗰個女仔講，就其實佢一路都好想揾一個比較係穩定同埋又係結婚喎。咁即係咦，男嘅又想結婚，女嘅又想嫁。咁基本上咧之後佢哋點樣去發展係佢哋嘅姻緣，但係我就做咗啲好似好粵語長片嗰啲。係啊，跟住我直頭同我個男性朋友講，我話嗱今晚咧我約咗個 girlfriend 食飯，我話你就訂間餐廳啦咁樣。咁跟住咧出到嚟咧，當然我個男性朋友嘅好信任我啦。咁跟住就即係我話得你兩家換電話係咁 push，即係我當其時係好着緊，我好想佢哋快啲一齊咁樣啦。因為都係好似其實最主要係將別人嗰個需求同埋佢需要嗰樣嘢，好似自己嘅需要一樣咁樣去看待別人咯。咁然之後跟住我又借啲意，又見佢哋好似冇乜反應咧。又潑行啲火咧，跟住啱啱星展 Star War 啊，咁咧我就同一時間咧做咗幾樣種子嘅。本身有啲朋友做首映禮，咁我就去幫襯佢買咗飛，支持個首映禮先。第二嗰2張飛訂咗之後咧，我就炸大大。係啊，我哋嗰日咧禮拜6幾多點啊去睇啊，跟住其實之後我就唔好意思，我嚟唔到。咁我不如即係男性朋友同埋女性朋友，你兩個睇啦咁樣。咁跟住咧，我又幫佢哋安排埋睇戲啦。咁然之後咧，跟住我就同個男性朋友講，我話幫晒你㗎啦。跟住你自己同人哋食飯，你自己諗啦。係啦。咁然之後跟住我同一時間裏邊咧，亦都有同呢個女仔咧去做一啲我哋叫4力量啊。即係除咗種4步驟之外 ，4 step 啦，種種子嘅步驟之外咧，我仲有同佢做一啲4力量，即係我哋回顧翻我哋有啲乜嘢壞嘅習慣，唔好再做落去啦。咁我又同呢個女仔同一時間裏邊咧，我捉住佢，就同佢傾定期每一個禮拜咧就傾一次，跟住我哋就做一啲其實以往有啲覺得有啲乜嘢唔啱嘅，或者一啲唔好嘅習慣，不如我哋一齊去改下啦咁樣。咁跟住有冇例子啊？例如咁講啦，你想對方無論嗰個係咪你男朋友或者朋友，你想佢着緊你或者係回覆你嘅話，咁你應該其實我係有一個方法。人哋 WhatsApp 你嘅時候，你要用一個最快脆嘅速度去回覆對方。如果你真係嗰時做緊嘢回覆唔到，你都要講句我而家開緊會，我或者晏少少先覆你，你唔好無了期俾人哋等你咯。咁呢個咪有違我哋以前咧拍拖嘅嗰個舊世界呢個拍拖嘅嗰個點講咧？
即係男溝女女，即係女仔要扮下嘢咁樣，扮揾我唔到啊，然後跟住哎呀你揾我好忙喎咁樣，會唔會令到啲男士覺得我哋冇咁矜貴冇咁馨香咧？呢個就係我哋以前一般慣用嘅舊方法，所以 sometimes works, sometimes doesn't work。咁啊，it mean some 有時 doesn't 得， work，有時得嘅呢啲方法。係啦，即係有時得，有時唔得，所以都係代表係唔得嘅嚇。咁所以就其實基本上我講嗰個對應種子咧，佢唔一定係對應翻做喺佢個伴侶身上嘅，其實係講緊佢平時個人個習慣性，緊唔緊張，好似好簡單，對方嘅嘢等於自己嘅嘢一樣咁緊張。呢件事無論佢係有幾細節，或者係佢甚至乎好可能佢淨係要去揾個洗手間，一啲你唔識嘅人，佢問得可能佢問得你去洗手間，其實佢已經好急。咁你變咗即係你都要好緊張咧不如即係如果我有時間，我都會一啲唔識嘅，就算係自由行都好啦，我會帶埋佢去佢個洗手間門口嘅，即係我會咁樣做嘅。搭巴士啊，所有嘅嘢都會咁樣做咯，係急人哋所急嘅嘢咯。呢個係種緊咩種子啊？呢個其實係種緊對方着唔着緊你嘅其中一樣嘢，其中一樣唔止一樣。即係如果你種一個 perfect 嘅 partner， 你諗下一個人有幾多個唔同嘅習慣同習性，係咪先？咁就呢個我真係有做緊嘅都。好巧啊！呢個係啊，係咁跟住就第二樣嘢咧，我同一時間裏邊去幫緊一啲想揾伴侶嘅朋友，去用盡方法去幫佢哋有行動或者係去講解即係食種種子嗰個方法。咁但係佢之後佢理唔理解，或者佢自己再發唔發展呢樣嘢咧，就要佢自己個因緣定奪啦。咁但係我坐底我個 intention， 我會將我覺得最有用嘅方法同埋最有信心嘅方法係話咗俾佢聽先嘅。仲有係不停送書出去咯。我買咗好多書，然之後係咁約人出嚟，係咁食飯飲茶，係咁送書，係咁講。同埋好笑嘅就係、幾乎我每一日由瞓醒到我眯埋眼咧，我得閒見到撳 lift 嘅阿姐又講下嘅，跟住咧同啲朋友去睇戲嘅時候咧，坐低食飯我就講筆噶啦，我咪自己我因為我覺得係我唔使特登要揾特定嘅時間，所以我坐低覺得係啱講我就講，或者我唔用筆，我用筷子，或者我用隻杯去令大家有個interesting 想知嘅。咁咧就同埋有一樣嘢我都有幾樣嘢咧係一個幾 key point 嘅。本身我個人咧就其實我都有一啲異性嘅朋友嘅，都唔少嘅。異性朋友係真正嘅朋友，係真正嘅男性朋友，係我啲好 friend 嘅又有，一啲係純朋友嘅，即係我大部分其實我身邊我都有㗎，係啊，我都好多喎。其實我係一個比較外向嘅，即係我個性格咧，差唔多我電話簿裏邊500個電話咧，有480幾個都會係男性，有得20幾個女性。而我嘅工作上所有上上下左右右對客，全部都係男性，全部都係嘅。咁基本上咧就我同男性溝通係其實係唔係太難度。但係我同女性溝通係要學習嘅，反而咁。但係有一樣嘢咧，可能有機會我同個男性溝通，可能就大家比較 friend 啲。咁有機會有好多嘅男性，好可能佢會有啲嘢會諗得唔歪咗嘅。諗多咗。係啦。咁咧我就好特意地嗰時係未即係準備種緊呢種子，去希望可以種到個伴侶翻嚟嘛。以前揾開我嘅覺得佢都好似玩下嘅，以前覺得冇問題嘅 send message， 但係我而家會立定決心。我話喂嗱老實講㗎啦，即係認真嘅。我話大家做個朋友冇問題。我話如果你諗住再即係有啲其他嘅諗法咧，就唔好再咁樣揾我啦。即係我自己好立定決心，將呢清除野草，清野草好緊要，呢一下好緊要。劃清界線，即係證明我係一個。如果你真係認真地，你想真係有心
再深層次嘅真心嘅交往冇問題。如果你唔係嘅話，我完全劃清界線。我話大家純粹一個普通朋友冇問題，但係唔需要再 keep 得咁密嘅。我呢個係好大決心，以前我係唔會嘅，而家我係絕對會。咁然之後跟住咧，同一時間我屋企咧將啲雜物清咗去。嗱，我都話㗎啦。兩樣嘢同一時間做，但係當時嘅男朋友未出現。但係我想講，其實我真正去做咧，我係今年新年後1月尾2月先做，跟住我真正嘅男朋友喺個半月2個月內已經出現啦。因為我係好，即係我要做嗰樣嘢，我係要好決心做，即係一係你就唔好做，唔好拖拖拉拉，係咪先？一係你就喳咁快啲去做啊嘛，咁我就係咁樣做咯。睇到你嘅決心好大，所以力量都好大，所以你都好快。因為我同自己講，我唔想再成日重複循環咁樣，有啲咁樣嘅循環。係啊，所以我要去。既然我而家學懂一個咁好嘅方法，咁點解我唔去將佢去100%去實踐咧？但係之前已經準備咗好多。點樣準備？種咗好多種。種咗啊！已經係之前劃清界線。其實嗱，因為咁講，我決心要去種個男朋友出嚟咧，係我今年1月尾立心去種種子嘅。咁然之後跟住，之前好懶，之前即係其實自己都唔知係咪真係想要個男朋友，即係之前自己都其實15、16，可能有好多嘢我又想翻下學啊，我想去下旅行啊，做咗自己嘢先。咁但係今年1月尾我立定決心咧，我唔好啦，我都要將自己精神 focus 翻喺試下感情嗰方面啦。咁然之後我就要做一啲方法出嚟，用種子法則去種個男朋友咯。係啦，咁然之後跟住我就3月中就佢好正式咁樣，好快，即係我都唔知，我其實都唔中意呢個發音，張埋嚟咁樣，即係種出嚟啊嘛，咁好似發芽係突然間咁樣出咗嚟，咁我自己都覺得有少少好驚訝，因為係咪我哋應該要留翻下一節再分享？你嘅男朋友幾正咧？我哋下一節分享。咁啊，今次咧就講下頭先我哋聽到嘅，你用咗好多方法，四步驟啦，對應去種種子啦，同埋用埋4力量啦。仲有我想講咧，有一樣嘢咧都係好緊要嘅。我陪我爸爸媽媽嗰種嘅感覺咧係完全唔同。我以前即係可能有關我舊年12月去完一個即係我哋叫靜修營啦，咁嗰10日裏邊咧即係令到我自己個人所有嘅啟發性同埋個諗法咧同以前唔同，因為我媽咪都覺得我唔同咗，咁呢樣嘢係好神奇。我媽咪都覺得哇好突然，我點解你唔同晒成個人？以前我同我媽咪出去咧食飯咧，我覺得因為係責任。每一個禮拜要見你一次，同你食一次飯。但係我去完退休營翻嚟之後，因為我太多要同我媽咪分享，係咁不停講，係咁捉住佢，係咁傾。跟住咧，同埋我每一次咧，我都係要令到媽咪最開心啊！即係每一次佢出到嚟，其實做任何嘢都唔緊要嘅，就算你坐喺屋企同佢傾2個鐘，佢都好開心嘅，你已經。但係我要令到佢覺得，即係我見到而家我媽咪嗰種開心嘅程度、笑出嚟程度係由心裏邊笑出嚟，同埋我咧同我媽咪做咗好多我以前少做嘅嘢嘅。例如因為我同媽咪唔係一齊住嘅，係分開住嘅。咁但係咧我會同佢一齊去睇戲啦。以前都有睇戲嘅，不過而家係睇戲就覺得係好開心啦。同埋我會同我媽咪係我會同佢按摩啦，會令到佢最舒服啦，會令到佢最方便啦。同埋係即係我會令到佢覺得我同佢一齊嘅時候，我都覺得好開心。同埋有一樣嘢，以前我成日同佢食飯睇 WhatsApp， 而家我同佢食飯係冇睇 WhatsApp。跟住我媽會問：嘻嘻，你今日你咁靜嘅，冇嘢做，唔忙嘅。咁我話係啊，媽咪，我話我同你一齊，我唔睇 WhatsApp 啦。咁樣佢話係咩咁樣？即係我見到佢係好似一個小朋友咁樣，即係因為之前我媽咪真係種種子嘅，我同我媽咪關係都好咗咯。咁尤其是我而家我爸爸翻咗嚟香港，我多咗時間陪我爸爸去散步同傾偈咧，咁件事真係唔同咗。
對父母要好啲啊！咁好啦，我諗我哋可以停一停啦，真係。咁好啦，我哋咧非常之開心啊 ，Laura 嘅分享非常之寶貴 ，OK。咁我哋休息陣間翻嚟咧，再聽下咧，到底你10日禁語營前後，同埋點解你突然間咁有決心，話要 create 一個男朋友，要中個男朋友就即刻做翻嚟咧？咁好，我哋下一次再講，再見。大家好，我哋又翻嚟啦，第二節啦。係，我哋繼續訪問 Laura。係，咁我哋跟住講咩話？跟住就講起，我梗係睇過個男性係點㗎啦，我八卦咗少少啦呢個。咁咧頭先我哋完嘅之前咧，我哋就話咧就講翻阿 Laura 咧，其實點解去10日禁語營前後嘅分別，同埋點解你咁 determined 突然間今年要有個男朋友咁樣？而係有咁 100%，你講咗啦，即係一係唔做，一係做佢，即係最好嘛。但係咩令到你突然間想要個男朋友，然後又有冇得解嘅咧？其實啊，因為我都有啲朋友有講過嘅話，我太過點講咧，即係講就話啊，想要個男朋友，其實我做緊嘅係咪唔似咯？之前嗰1年或者2年都唔似咯，咁跟住後尾我話咁我做翻啲要似翻，係咪同講嘢嘅思想一樣咯？咁我同埋我又覺得係時候應該可能拍下拖啦咁樣嘅，咁跟住喺舊年嗰10日嘅退休營裏邊咧，令到我好多一啲好獨處，其實我係好 OK 嘅獨處。咁我就一啲好獨處嘅情況之下，有好多嘢去回想、去諗啊、去啟發，咁就令到我覺得啊，我要重新為我自己，因為我之前向外做太多，因為我做好多義工嘅活動啊，咁成日都會即係冇咗自己嘅，即係我成日都做好多好密、好誇張，1至日都會有，即係如果要嘅話，1至日都會有，但我從來我做好多義工。一有義工我就做㗎啦。呢啲都係功德嚟㗎，可能。我知道係。你點解咁快就搞掂咧？咁係㗎，因為我有卡嘅，我有卡，有狂卡啊，即係有 coffee meditation。仲要狂卡添。狂卡係，咁咧就咁我覺得有啲朋友話你應該要攞翻個平衡嘅，即係你除咗你對外之外，咁你都要為下你自己去諗下咁樣。咁跟住我話都好似係喎，係時候喎。咁跟住咪後尾10日。嗰10日翻嚟之後啦，咁個人咧覺得好似重生同埋脫胎換骨啦，咁然之後即係一啲都唔係誇張㗎，係對於我唔知我自己嘅，有去過嗰10日退休營，我同班嘅同學咧，大家都有咁嘅感覺嘅，咁大家每個人每方面有唔同㗎啦發展，咁然之後跟住翻到嚟之後就，既然咁 work，咁就不如即係我都會係一啲咧。我比較係有理性分析嘅人嚟嘅，咁我都會覺得我都要試下用呢個方法去試下佢。雖然我都係相信，但係我要用自己做一個 role model 去做呢樣嘢，究竟係咪呢？咁如果自己做到 role model 話，即係換句話，我能夠可以更加同大家去分享，一齊去做咯。所以我見到你嘅立心其實高層次喎，你要做 role model 喎。唔單止，其實唔單止係個感情嗰方面，其實係個人生嗰方面，我覺得係啊，即係要做好自己先。即係其實都唔係話要求啲咩，我係總言之係做好自己先啦。每一樣嘢都要自己去以身作則。咁講真一樣嘢，嗰啲叫咩？嗰個叫咩？嗰個我唔記得咗點講。己所不欲，勿施於人。即係你。我因為我好多嘢都係嘅，其實自己去試過或者睇過一本書、食過個餐廳，我先能夠有嗰個原動力去推動話俾人聽，究竟佢有幾好，我講得出嚟，我唔會話喂，你去試咗先啦，我唔係嗰啲咁嘅人咯，即係你去試咗先啦，我唔係嗰啲咁嘅人咯，即係會用自己去試咗先咯，係。所以你有個使命就係要話俾人聽，你呢個法則。總之係啦，總之法則係啊。同埋自己就喺個10日退休營翻嚟之後咧，反而我睇多咗好多書，即係自己係一路係都會有去再睇其他嘅書籍去鑽研咯。係
時候聽下你個男朋友幾正得未咧？係啊，咁你可唔可以講下你個 list 先？我張就 list 你哋即係列咗啲乜嘢細節啊？咁又可以其實我咧冇我冇特別去列個 list，但係就喺我心目中有一啲特定嘅，我要佢係會認真同結婚嘅，我呢個聽過少少，一陣間你要講一講。同埋我要佢對我係有交代嘅，有安全感嘅。同埋要係韓籍嘅。係呢個我哋覺得好即係嚇。點解咧？純粹點解先仔啊！其實佢唔認仔，係點解係韓籍咧？歐巴喎，歐巴好。我唔知，可能呢幾年啊，一來可能韓風啦。咁 anyway，我又覺得認識咗韓國嘅一啲文化，就覺得好似韓籍嘅男士都幾好咁樣咯。好似我哋傾過呢樣嘢，就係因為佢哋受過軍訓啦，嗰啲人就會好唔同。有啲人話台灣人仔都係咁。呢個係真嘅。新加坡啦，其實香港男仔咧都好嘅，咁但係我粒種子可能開咗喺韓國啦。咁佢哋受過軍訓係唔同啲，即係嗰種嘅俾到你嗰個男性個氣概係，因為我其實已經係一個好男性嘅人，我一定即係我唔識講啊！我想要一個係好似好仲力比我男性剛強嘅剛強嘅。man man 咁樣佢唔需要係好成日都好似喳喳係嗰啲，但係某種程度上好有一啲好男子氣概咁樣咯。即係個安全感好大，你會做小鳥依人。都可以咁樣講嘅。咁有一樣嘢係令到我幾驚訝地就係、其實我同佢一開始咧，佢已經不過佢哋話係韓國嘅文化啦。咁我同佢因為係 long distance，咁就其實即係有好多人都講 long distance 都未必可以即係中文翻譯。即係大家異地啦，異地係異地戀嘅，戀愛啦咁都未必可以去維係。咁但係我從來講真啊，我自己我從來冇去懷疑過呢件事，因為我覺得種子就 work 㗎啦。即係我即係我冇去特登要諗好多好負面嘢佢異地戀唔得㗎啦，我冇喎，我就係覺得 work 嘅。種子就得㗎啦，我淨係咁嘅啫。咁然之後跟住其實佢咧一識我嘅一開始佢已經每一日朝頭早瞓醒會話俾我聽瞓醒，沖涼影張相，跟住翻工去揸車，到而家為止都係。咁講真嘅。佢咁樣對我，我亦都會做翻100%去對佢。即係我以前係從來我都唔會咁樣做。但係因為佢咁樣對我，所以我更加會令到佢更加安心。咁我做緊更加令佢安心嘅時候，佢又更加令我安心。咁同埋我發覺相對性，我都會做一啲嘢令到我父母安心。因為有時我以前同我媽咪去食飯呢，有機會我會有遲到。咁會令到我媽好，即係你知父母，即係我媽約佢啲 friend 出街嘅冇問題啦，但係約我遲到1分鐘，佢就覺得等咗好耐，因為好擔心係好擔心。咁我就唔想令到我媽咪有呢種感覺，所以我永遠我約我媽1點咧，我12點半就企咗喺度等佢，因為我媽通常都會咁。其實我媽咪有一個習慣就係佢約人哋1點鐘，佢會早30分鐘到。我要比佢更加早就企咗喺度等佢，跟住我媽咪就笑，騎，咦咁早？我係啊，媽咪你知你早到，我咪仲要俾你做咯。咁跟住佢就好開心啦。咁我會令到佢好安心，同埋會同佢交代。因為其實我係一個好我以前係一個，我覺得你唔好管，即係你唔好咁管我啦，即係唔好問我咁多嘢啦，因為我都唔會問人哋好多嘢嗰啲。咁但係我發現咁樣就好似估嚟估去就唔係咁好咯，因為我以前嗰啲關係係咁樣，即係我唔會點樣問你嘢嘅，但係你唔好又問我嘢，即係好 free 嘅，你中意去邊去邊啦咁樣。咁我即係，但係我又覺得今次呢一個就好多嘢都好坦白，同埋真實，好真實。甚至乎我嗰時嗰刻做緊嗰樣嘢，我就話聽我係做緊嗰樣嘢，而嗰張相都係現場嘅。
咁同埋我喺佢身上都有話俾佢聽種種子呢個方法。咁我亦都同佢講話，你唔使擔心我，因為我即係有老師教我。咁種種子，我話咧，我想見到你忠誠，我100%係做咗自己忠誠。我嘅諗法同埋我嘅做，即係嗰個 action 咧，完全係100%。以前我唔係嘅，以前我唔係嘅，即係我都會諗下，呢個明星幾靚仔。咁但係而家我係將我自己嘅思想係 turn up 到咧，係見到啲明星好靚仔，覺得冇乜嘢，即係覺得種子冇乜嘢啊，即係咁樣過咯。咁我係要自己嘅思想都去忠誠咯。諗你男朋友喺你隔離，絕對係啊，絕對係啊，絕對係㗎。咁同埋我有一樣嘢嘅，佢同我一齊之後咧，我其實每日我都同佢講話，我多謝你對我嘅愛咯。每一日我都有講嘅，因為我係由心發出嚟，我話好多謝你每日對我嘅愛咯，咁樣咯。咁跟住佢就會，我唔知啊，可能佢有機會係未試過有人咁樣。我每日都會同佢講一次嘅。我未聽過，我真係諗翻我呢幾廿年，我未聽過人講話多謝你嘅愛或者多謝，真係未聽過。你頭先講，我突然間有啲感動。雖然呢啲對白好似做戲成日會聽到，或者小説會成日聽到，但係你頭先你講個 moment，我覺得好真喎。我係真係好真㗎。我都係感動到。因為嗰下佢俾我感覺，佢因為做嘅嘢，我感覺到佢係好愛我，而我覺得我好感謝佢每日對我愛，我每日都會同佢講一次。即係咁就冇話定時嘅，朝頭早會可能有時有嗰陣時嘅。我有一對朋友夫婦，咁我 actually 我識個女嘅，個男嘅見過唔熟啦，即係佢丈夫我唔熟。咁佢兩公婆咧係捱咗好多年。佢老公係十幾年前定20年前已經係生意失敗，欠咗400萬債、500萬債嗰啲。咁跟住佢哋係日日係即係個情況係冇改善，仲係而家仲係掙扎緊。咁有次我問佢，我話其實你哋點樣維繫個婚姻咧？即係個經濟壓力大得咁緊要，咁環境都係咁啊！老公生意又唔好，佢生意又唔好咁樣。跟住佢話：係我哋兩公婆好好嘅。我話點解你哋會好好？佢話佢每一日都同佢老公講，佢話 Come on baby, I love you， 一定搞得掂我哋。你俾心機啊，我好愛你㗎。係，我同我男朋友都會咧，我會同佢講話好感動啊！係啊，好感動。係啊，我會同佢講我多謝佢愛之餘咧，我話我每日我都會支持你咁樣咯。係啊，咁跟住我女朋友佢都話，佢話Esther 你諗下咯，其實有邊個女人肯跟一個男人10幾20年冇好日子過，跟住佢爭幾百萬債，情況從來冇改善，然後但仲係好多時佢要即係托起成頭家咁樣。我話咁我真係唔係識好多喎，好多即係好多未必係因為錢嗰樣嘢，而係個壓力，即係個經濟嘅壓力大到大家可能我絕對理解。你講緊唔係幾廿萬，係幾百萬喎。其實呢樣嘢係會嗰個生活上一啲工作上或者經濟上壓力咧，其實係如果有機會係大家即係唔能夠捱得過，就真係會冧嘅嗰件事。即係我完全係理解到呢樣嘢。因為有時我工作上都有啲壓力，因為我前嗰排我爸爸有事，咁我都係爭啲真係好辛苦嘅。啱啱我生日嗰幾日，咁我男朋友都佢每日即係雖然佢英文唔叻，我韓文都唔叻，我哋用係啦，我哋用啲僅餘嘅語言同埋一啲公仔上嘅，即係我哋用嗰個cacao 咧係有啲好得意嘅公仔嘅，咁佢都每一日咧佢都會 send 俾我，佢話俾我聽佢都會支持我啦，咁同埋有一樣嘢我都話俾佢聽嘅，我每一日咧，我會有做早課晚課，我自己有念經嘅，咁我每一次我念經我都會有回向翻俾佢同佢屋企人嘅，咁久而久之佢知道我有呢個習慣之後咧，佢又會去，因為佢係一個天主教徒嚟嘅，咁佢都會有去祈禱，咁我好支持佢去有一個信仰而將佢個人平靜落嚟咯。咁我好支持佢呢件事，咁我話其實我話你都好幸福啊，咁我話即係多啲去 pray 啦咁樣咯，係啊。所以我好似聽到佢仲緊張你喎，關於結婚。係啊，佢問咗我諗有5-6次都有嘅，即
即係我今年3月中同佢開始到而家，咁佢頭嗰4次咧就問我究竟係香港住定喺韓國住，咁我話以呢啲咁嘅即係咁嚴重，即係咁即係點講？咁啱嘅問題。係啦，咁不如大家見到面先咯，但係每次見到面就冇講到啦咁樣。咁然之後我話，跟住我又再答佢，我話其實我呢啲嘢都要同父母去商量嘅咁樣。咁然之後跟住佢就即係有一次佢直情問咁你想幾時結婚啫咁樣？佢即係佢咁問我啦。咁然之後跟住咧又再問佢不如我哋過嚟香港好唔好啊？佢話如果你講句佢話如果我講句佢過嚟，佢一定會過嚟佢會諗盡辦法過嚟香港咁樣咯。咁同埋佢每一日佢都會同我講就即係佢嗱講真嘅我覺得都幾 sweet 嘅，即係佢每日佢都有即係會同我講就話係我係永遠都會永遠都係愛你嘅咁樣。咁同埋佢話如果我冇咗你我就唔能夠生存啦，即係類似即係我翻譯翻佢嗰段韓文字啦咁樣。咁我就同佢講我話放心啦，我哋一齊種種子啦，我哋會係長久咁樣愛落去，即係一定要種種子先可以咁樣維持咯。好彩唔係嗰個對白，如果俾一個年限我，搞爛嘅啦，師傅啊，真係啊！咁好啦，咁我哋可唔可以講下你個朋友個 case 咧？好啊，其實我個朋友佢就比我早種嘅，即係舊年啦。咁佢好銳意都係睇完種子法則嘅書籍咧，跟住着用佢嘅方法裏邊，咁佢就做陪伴啊！有樣嘢講漏咗，我係經常去老人院探望老人家，唔係因為我睇咗種子法則，係一路我都有做，我係喜歡，我喜歡啊！我淨係喜歡做嘅呢樣嘢，咁我就其實之前一路都有做噶啦，已經。所以其實佢話陪伴老人家，我心裏面我做緊嘅已經咁樣咁有啲儲備嘅種子，儲備種子，隨時攞出嚟就播幾度出現啦。咁跟住就我個 girlfriend 咧，佢之前冇乜點做嘅，但係因為佢相信呢一個嘅方法，所以佢透過我去安排。一齊去探老人家，咁一齊去做，咁佢亦都咧揾出佢身邊有一啲譬如一啲單身嘅女性嘅女士，譬如話佢未有結婚嘅，咁佢可能都係自己一個人嘅，咁佢就多啲陪伴佢哋啦，即係同佢哋出嚟食飯啦，係啦，即係佢講係孤獨嘅人，佢唔一定就係啦 lonely 係啦，咁佢同佢哋去傾偈啦，咁佢同埋佢係每一次啦，佢同對方出嚟食飯嘅時候咧，都會令到對方係最開心嘅，即係最貼對方嘅心意。係嘅，個老人家。即係每一個朋友都係。咁所以佢翻嚟嗰個即係翻嚟嗰個伴侶咧，係佢貼心，即係佢貼佢嘅稱心嗰個。因為係啦，每一次食飯，佢令到對方係最稱心嘅嘢食，或者係嗰個氣氛，或者係令到佢最安慰走晒去嘅，咁所以佢個伴侶出現嘅時候咧，係佢最稱佢心嘅，啱佢心意嘅，做啲嘢係令到佢開心。哇，重點即係完全揾得晒佢係啊！咁要講一講呢個佢阿 Laura 嘅女朋友中咗嗰個咧，亦都有一個國籍嘅喎。係啦，係日本嘅。犀唔犀利啊？係因為佢本身佢之前一路都有其實未關於種子法則之前，佢都有種落啲種子，就係咧去幫一啲義工團體係做英文同日文嘅翻譯，幫緊啲日本人去做一啲英文嘅翻譯、日文嘅翻譯，令到嗰件事 smooth 嘅，一路都有做㗎。多咗幾年。咁係咪你啊中意睇呢個韓劇，佢中意睇日劇咁咧？可能係，我就我有幫助呢個韓國經濟，成日飛過，我講真，我成日飛過去，係真係飛過去幫襯下、食下嘢、玩下咁樣，探下朋友。之前我已經有㗎啦，其實對上嗰幾年已經有咁樣做㗎啦，經常飛過去。聽過個同修咧，佢就幫內地一啲即係比較貧弱嗰啲細路女
咁甚至好似係傷殘添嘅嗰個 case。咁佢真係後來個老婆都係內地女子，當然好好人啦，即係而且靚女，而且好靚女，又後生，係啊，都有啲咁嘅 case。隨喜。咁好啦，眨下眼咧，第二段時間又夠鐘啦，咁我哋又休息陣間，翻嚟繼續傾下點樣可以中到一個咧暖男友。耶！大家好，又翻嚟啦！我哋暖男周記第9集第3節喎。第三節有啲技術幾好啊！我哋有啲技術上嘅呢個枝節發生咗，不過唔重要嘅，最緊要而家呢一刻開心就得㗎啦。咁樣，我哋今日嘅題目係咩咧？再講多次啦，就係、如何呢個去覓得呢、個種出呢個暖如何可以覓到呢個高富帥嘅男男友？係高富帥 and then 係暖嘅男朋友，所以叫暖男友。男，頭先已經好國際性㗎啦。同埋係講特別嘅，可能種啲外籍嘅出嚟喎。係啊，咁咧頭先咧，我哋 part 1同 part 2咧就擺咗喺呢個暖男日記嘅嗰個 Facebook 嘅 page 嗰度嘅。咁而家你睇緊嘅係第 part 3嘅。咁我哋跟住咧過幾日咧就會將成個節目咧嗰個錄影啊或者錄音咧就擺翻上去呢個 Facebook 咁樣噶啦。咁如果你 miss 咗咧頭先阿 Laura 呢個精彩嘅訪問嘅呢個分享嘅話咧，咁你陣間得閒咧就去翻呢個暖男日記嗰度睇翻我哋 part 1 part 2，OK， 一定要睇，如果唔係你白。精彩啊！YouTube 都會再跟進翻㗎啦。咁啊 part 3輪到我講啦。咁頭先 part 1咧，阿 Laura 咧就講咗好多啲好 juicy 嘅關於我哋呢個香港嘅女仔點樣可以咧去，我哋叫中啊 OK， 我哋喺呢個業管法則嚟講咧，我哋唔講溝仔溝女，我哋唔係咁俗嘅，我哋又唔用個戒字，我哋又唔用個做咩字嘅坊間。收兵先，收兵，我哋又唔收兵，我哋甚至乎用連吸引力法則吸引呢個字我都唔用嘅，我哋係用中。點解咧？因為係即係呢個因果嘅關係咧，想要一個好嘅關係，梗係我哋要種好嘅種子啦，係咪？咁好啦，跟住落嚟咧 part 3咧，我就要代阿 K Chan 姐姐去講下佢點樣，佢種到一個呢個暖男，仲要係德國嘅暖男友。咁頭先咧，阿 Laura 咧講得好正嘅就係，其實咧好多時我哋喺個舊世界嗰度咧，賭聖算嘅世界咧，大家係行一個方向就點咧？如果你想揾一個好好嘅男朋友，無論係韓籍，無論係日籍，無論係咩籍都好啦，咁仲要係高富帥嘅話，一般喺呢個世界度會點做咧？邊個想講？高富帥，我哋要相反嘅喎，扮靚啲。通常啊，去嗰啲交友網站睇下碰碰運氣咯。咁我哋以前再細啲嘅時候咧，就係去下 party 啊，去蘭桂坊蒲下，然後跟住即係去人屋企啊，總之 party 啦，離唔開或者係乖少少就義工咁樣樣啦嚇。咁然後咧就賭一鋪啦，賭一鋪啦。咩叫賭一鋪咧？即係婚姻嘅嘢、關係嘅嘢，真係賭一鋪嘅啫咁樣。咁阿 K 姐姐係咁樣樣嘅。佢咧就大概10零年前啦，咁啊離咗婚啦，咁佢嗰時都50幾啦，咁佢就諗唔得，佢離婚冇耐，佢就已經即刻要揾個新男友啦。咁仲要嗰陣時講緊50幾，嗱以下內容咧係全部係得阿 K 媽媽咧係阿 K 姐姐，我叫 K 姐姐，你哋後生叫阿 K 媽咁樣。咁佢完全得佢 approval，所以我寫低晒嘅。OK， 佢點做咧？佢話佢首先就係、如果你真係想種一段好嘅關係出嚟咧。頭先阿 Laura 都講過，你要對父母非常好嚇。你如果想要一個伴侶係點樣樣嘅話，你就去種一個點樣嘅伴侶，你就要做嗰樣嘢出嚟。要管法真係好簡單嘅就係、你想要咩嘢，你先俾出去先。嗱佢好到點咧？佢講嗰陣咧，嗱佢50零歲啦，咁佢諗住要揾個新嘅男朋友啦，咁離咗婚啦，個仔都嚇。又話時話，佢個前任係法國籍嘅。阿 K 姐姐咧係精通呢個中文、國語啦、英文、法文、日文同埋呢個德文，唔知佢識唔識講？咁總之佢個前度就係法國籍㗎啦，咁所以個仔係好靚仔嘅，好靚仔。咁佢話佢好得意，佢個擇偶條件就係第一要高富帥。咁好多女士都想要高富帥男，係啦咁樣。第二
佢要佢未結過婚，係咪好奇怪啊？咁我話咦，我問阿 K 姐姐，我話咦，你都結咗婚喎，你都離咗婚有個仔添喎，點解你咁得意？你再 set 條件嘅時候，你個嗰個 list 嗰度係要佢未結婚嘅咧？佢話就係因為自己結過婚，先知結過婚嘅人幾麻煩。如果佢有一抽仔女，然後跟住咧又好多兄弟姊妹，又呢又路，跟住阿奶奶又好難服侍咁樣，就好麻煩啦。所以咧，佢最好就係未結過婚，咁我就唔使去面對佢嘅前度婚姻嘅嗰啲麻煩嘢啦。哇！咁都俾佢諗到嗱，我哋一般女士咧，如果譬如咧，我離咗婚，然後跟住我再拍拖嘅話，我哋都會係唔緊要啦，我都離過婚嘅話，咁佢都離過婚都冇所謂。但係好少會有人係我離過婚，但我想佢未離婚。或者男士都可能會，即係男士結過婚，然後跟住希望我想揾個女士係未結過婚，都都係一樣啦，係咪？即係唔好煩啦咁樣。咁呢個係個條件啦。第二就係佢需要一個人咧係好錫佢，好錫佢，好尊重佢，就好似你頭先講咁樣。咁好啦，咁結果點咧？咁呢個男朋友出現啦，係一個德國籍嘅呢個外交官。哇！佢本身係個政客嚟㗎。而且佢個唔單止佢嘅男朋友勁抽，男朋友個媽都勁抽。嗰個男朋友個媽係講緊咧，即係都唔知仲喺唔喺度咧，應該唔喺度啦。但係講緊係以前喺呢個西德度讀大學畢業嘅，所以佢媽媽係好有教養。多年前嗰個年代啲阿媽，即係好犀利係咪先？但係佢阿媽係勁到仲要係讀完書之後冇做嘢，但係就即係湊大3個仔，所以佢3個仔係非常有教養。咁係咧，最勁嗰樣嘢就係咩咧？佢係種種子啦，種到個地步就係、你係佢男朋友覺得佢種佢出嚟，佢男朋友即係話嗱喺你嘅角度，可能你就會係哇，我做咗好多嘢去種我呢個韓籍男朋友啦。但喺你個韓籍男朋友嗰度，可能佢未必識得種子法則，但係呢個韓籍男朋友就會覺得哇，我真係好福氣啊！我唔知前世做咗幾多嘢先種到你出嚟啊！哇，咁好啊！所以你見到格西上台好得意嘅，格西上台咧係成台都係啲夫妻一 pair pair 喺度，然後大家都爭住認就係，即係譬如咧，先佢你個老公好正喎，你點樣種咗出嚟？跟住個老公話咩啊，我種佢出嚟㗎，然後跟住個老婆話咩啊，我種你出嚟㗎，然後大家喺度鬥，即係講笑，即係打情罵俏嘅啫。但係 pair pair 都咁講㗎，你問佢喂，你點樣種你個咁正個老公出嚟㗎？跟住對方都會話 wait a second 係我種佢出嚟㗎。所以最高即係個最高境界就係、其實你喺度種緊嘅時候，然後對方其實佢都係種緊咯。哇！真係咁你講緊咧孝順呢樣嘢咧，就係、第一阿 K 姐姐咧就會係佢點樣錫佢爸阿媽咧，就係佢講緊佢50零歲嗰陣，佢阿媽有大病，咁又病啦，咁屋企好多事發生啦，咁結果點咧？細佬咪有錢啦，細妹又冇錢，即係咪冇？即係喺個經濟環境度係佢最可以幫到。咁結果點咧？佢賣一層樓嚟幫屋企去，即係解決個難關。咁然後之後呢個經濟好翻啦，係咪？咁跟住點咧？係佢將佢個細佬，即係佢細佬啦，佢啦，佢阿媽住喺同一層樓嘅 ，OK？佢係住喺地下啦，佢細佬12樓啦。一般嚟講喺中國人嚟講嘅話，你阿爸過咗身，然後跟住你有2個仔女嘅話，通常女人跟邊個？大仔。跟大仔係咪？或者跟細仔，總之跟仔啦，係咪？佢唔係，佢將佢阿媽安置喺4樓，佢阿媽自己有個 apartment。然後點解咧？佢哋諗一樣嘢，其實老人家，佢話你諗下，老人家老咗咧，你可能以為你阿媽好想同你住，或者係其實唔係㗎。其實老人家無論同個女住，或者同個仔住，然後阿仔就有個老婆，然後跟住阿仔個老婆好彩嘅就好似阿通年咁樣，哇一家好和諧啦，係咪？但係 most of the time 好多時候係個仔夾咗喺中間，然後阿媽同個新抱冚埋，呢個好認同。然後跟住阿奶奶，即係嗰個阿媽咧，就會覺得好寄人籬下啦，好吞聲忍氣啦，自己又住喺人哋屋企啦咁樣。所以點解佢將佢阿媽係擺咗喺4樓自己一個獨立單位？就係因為唔想阿媽無論同女住或者同仔住，有嗰種即係寄人籬下嗰種感覺，係咪好犀利？佢好細心冇人知上。咁然後跟住咧，佢媽媽就即係直頭呢10年係病得仲更加犀利。咁結果點咧？就搬咗去阿 K 姐姐屋企啦。咁 by the way，
一般嚟講，如果你個屋企有個你個媽媽或者你個老人家病咗，咁你會點做？佢就行唔到啦。請個人翻嚟照顧佢咯。請個人照顧佢啦，同埋通常喺個房嘅分配係咪會揾一個房將佢病埋間房入邊啊？如果一般人做嘅一會。般係啦，佢唔係，佢將佢阿媽張床擺喺個廳嗰度，所以咧佢阿媽係全日都，因為第一 K 姐姐好忙啦，成日周圍走啦，但佢就會見到晒所有人，就唔使病埋喺間房入邊咯。咁另外一樣嘢好掂就係咩咧？佢話其實你知一樣嘢咧，就係父母咧，特別我哋啲媽媽咧，以前教育水準係好低嘅，同埋係咧佢哋會好多時就係變咗好冇安全感。好冇安全感就會對啲仔女咧就會係囉囉嗦嗦啦，然後跟住有好多要求啦。其實係佢確掩蓋佢自己內心入邊嗰種唔安全感，覺得自己冇用，自己冇讀過書。因為我哋嘅上一代好多時都讀書好少嚇，咁我媽係例外啦。咁你T 姐姐嘅男朋友阿媽係例外啦。大部分我哋嗰代嘅阿媽都係冇乜點讀書，好彩嘅小學畢業，唔好彩嘅小學都未讀過，即係字都唔識嘅係好多嘅。咁變咗咧，佢就點咧？當佢有朋友嚟屋企嘅時候，譬如阿 Tony 啦，有個標準嘅香港男士啦，好多時我哋譬如話咧，先我哋同父母住 ，OK， 然後跟住你朋友嚟啦，咁你媽媽會咩角色？通常就係一個好似介乎下人或者係一個冇用嘅老人家嘅角色，然後就係點咧？就通常老人家就會返房避開，你朋友嚟啦，咁我入房啦，避開你啦，咁樣係咪咁啊？你用咩講？一係就我唔係嘅喎，我啲朋友嚟香港嘅時候，我周老媽喺間房，大家稱呼你一聲先，嗌人入廟叫拜神咁樣嗰啲嘅。所以你婚姻好咯。佢唔係，佢係每一次咧，佢阿媽譬如有朋友嚟咧，就一定係介紹咗阿媽先啦，然後令到啲人覺得嗰間屋唔係個女嘅屋企，係佢媽嘅屋企，然後令到佢阿媽好有面，然後跟住佢阿媽會係，即係當阿媽行得或者精神好嘅時候，就會整嘢俾佢食啦，然後跟住阿媽會好多嘢講啦，然後跟住係阿媽係主角，唔係個女。我都真係成日帶我媽周圍見我啲朋友，所以我啲朋友同我媽都唔熟。但好多香港人會係咁噶嘛，第一就係會覺得即係會將個老人家病埋啦，或者阿媽你行開陣啦，或者揾一日阿媽唔喺度嗰日先招呼朋友啦，但係就唔會令到阿媽覺得自己係間屋係主人，呢個好重要，因為啲阿媽好多都係好冇安全感，自我價值好低，係嘛？所以點解會有 depression 啊，有抑鬱症啊，有躁狂咁，就係因為呢啲原因。咁呢啲佢做得非常之好嘅嚇，咁然後佢就係。到屋企經濟好差嘅時候，或者係好多事發生嘅時候，佢係攬晒所有屋企嘅責任上身。然後反而去到後來咧，佢經濟好咗啊，咁屋企經濟都好啲啦，就反而同佢家姐講就係家姐，你想唔想都同我分擔一半阿媽嘅醫藥費啊，或者阿媽嘅嘢咧？嗱，你唔好誤會，我唔係嫌貴或者咩嘢，而係我唔想你 miss 咗、錯失咗嗰個種種子嘅機會。因為好多人會覺得，都結咗婚啦，我又唔喺出邊喺度情場度打滾，咁使乜仲種咩種子啫？都 settle down 咗咯，係唔係㗎？其實婚姻關係咧，譬如你而家你戀愛緊啦，我哋仲喺度揾緊啦，咪其實係一個階段係成日你都要種嘅，無論係係啊，要 keep 住㗎，持續性㗎。婚姻係要經營，要經營係啊，真係要經營。佢話係要種種子，經營係種種子淋水。咁好啦，好得意嗰樣嘢就係咧，當阿 K 姐姐咧，佢自己喺度不斷種種子啦嚇，咁做咗好多即係好多好嘢啦，係咪？對媽媽好好啦，成日氹佢開心啦，成日即係你頭先講嘅嘢，佢哋都係會做同樣嘅嘢嘅。所以好多人以為想揾到好老公就去 keep fit、去健身、去扮靚。或者係整皮膚啊、抽脂啊、咩去蘭桂坊蒲啊，你行錯方向，係翻屋企陪老人家，係對你阿爸對你媽好好，好到佢哋諗唔到，好甜入心嘅，你見到佢個諗法。係啊，咁然後跟住點咧？佢就中咗個，如果唔係咧嗱，如果唔係先講咗，就會點咧？你可能初你都會一齊，但係你會發現，當你嗰個愛情嘅種子用晒之後，大家開始鬧交。
大家開始鬧交啦，甜蜜期過咗開始鬧交，又或者係咧嗰個感情突然間轉淡，冇晒感覺啊！即係啲好多人都中意講呢樣嘢就我對你冇晒感覺啊！點解會突然間你老婆對你冇晒感覺，或者你老公對你冇晒感覺？就係嗰個愛情種子，嗰個煙韌，嗰個甜蜜，嗰個溫馨，或者嗰個你頭先講呢個日本嗰個女朋友嗰個字係咩話？貼心啊！貼心窩心嘅感覺冇晒，因為我哋都冇去種呢個貼心啊窩心啊嘅種子。咁阿 K 姐姐個男朋友點咧？除咗靚仔啦、博學多才啦、又有錢啦，仲有一樣嘢好攞命就係同佢拍拖。佢男朋友會咁嘅，就係、譬如話我哋不如今次假期咧，我哋去呢、個羅浮宮啦咁樣。佢會預先幾日買機票去定羅浮宮，然後佢會自己睇一次羅浮宮所有嘅展覽。邊一度有精品店啦，邊度有餐廳啦，邊度係女性嘅 toilet 啦，邊度係咩，完全下一次自己下一次先，然後到女朋友嚟嘅時候就帶佢行。大家有冇試過咧？以前拍拖陣咧，男朋友約咗冇食飯冇訂台啦，你已經想碾死佢。星期六日去拍拖冇訂台，然後跟住咧，甚至乎係我哋星期六做咩？聽日係啦，佢就冇打算喎。As if 你一啲都唔重要啊！你知唔知我最敏陣係乜嘢啊？睇戲冇訂飛，睇戲咧通常講咗話想睇嗰套戲咧，真係禮拜六你唔會買得到，你唔早啲訂你買唔到。我就最憎咧，週末食飯咧冇訂台，嗰種尷尬係難以形容。你冇諗有錢有飯食啊！香港你係可以，你唔訂台嘅話係冇飯食噶。然後咧成個商場，任何一個商場。我唔理你金鐘又好，太古城嗰邊咯，你可以成個商場行勻晒，係冇一張台揾到飯食嘅。好啦，佢男朋友會行一次，然後到個女朋友嚟到嘅時候先帶佢行。如果佢睇歌劇嘅話，佢會買一張飛，預先幾日睇一次先，去睇完嗰出歌劇，然後去 check 晒嗰個歌劇院入邊所有嘅又係啦，女性嘅 toilet 喺邊度啦。女士嘅 toilet 喺邊度啦？精品店喺邊度啦？邊間餐廳一流啦？呢出戲好唔好睇啦？邊度係高潮啦？由邊度咧？咁樣，佢有一次阿 K 姐姐同我講一樣嘢，actually 我哋琴日先傾過偈。佢話佢有一次佢哋兩個去咗嗰啲好大型嘅嗰啲唔知睇棒球咧定睇咩嘢？嗰啲 sports 嗰啲運動啊，點知冇位？咁結果點咧？佢兩個就分開咗嚟坐。佢譬如咧 say。去到呢度去到嗰度咁遠，即係十碼八碼咁樣啦。佢話佢男朋友個眼睛係冇離開過佢，哇！即係睇到呢度咧，睇完佢就即係睇就望，睇又望咁樣，係成日都係望住佢，又望住佢。有啲咩好笑就即刻望住佢咁樣，即係咁樣。即係你點揾咧？咁好啦，你可能話哇呢個男朋友真係好正喎，阿 K 姐姐點樣種出嚟咧？跟住 K 姐姐話 no 係互種，係咩互種啊？就係佢以為佢做得好好啦，係咪？頭先你聽得好好啦，對阿媽咁細心係咪？佢男朋友仲勁，佢男朋友對啲老人家啦，對呢啲佢做嗰啲 project 啦，要買啲咩禮物，係所有嘅細節嘢係安排得好好。舉個例，有一次佢要接佢阿媽啲死黨去玩，OK，然後跟住揸咗個車去，跟住佢擺咗一架車就去火車站定係邊度，去攞咗佢啲行李先，佢攞咗啲行李，然後就咁樣好重咁樣拎去架車度，然後先到先去揸架車去接佢啲 friend。咁你係人都會話乜你咁笨㗎？你梗係揸架車去等佢哋攞咗行李一次過接人啦咁樣。佢話你唔明啊！佢老人家搭車咧，最關心、最擔心係咩咧？就啲行李唔知去邊，所以佢就寧願重啲，就先去攞咗行李擺上車先，然後先將架車揸過去接埋啲老人家。到啲老人家見到佢嘅時候，佢已經有啲行李都點算？冇啲行李喺晒。係啦，佢已經喺晒車後邊啦。咁啲老人家咪好安心咯。即係佢話佢細心到係咁樣樣。你仲有咩講？所以呢啲男朋友，我聽嘅時候，我覺得。哇！啲天方夜譚嚟㗎啦，你點可能？第一就係自己，阿 K 姐姐話我都50幾歲，佢你諗下，如果我50幾歲嘅話，我咪揾個男朋友應該60歲啊。佢第一我唔要一個60歲嘅男朋友，鬥老啊大家，係咪先？好笑啊 K 姐姐講嘢好笑，可惜佢今日唔喺香港，如果唔係我叫埋佢嚟講，佢話你講啊追點啊點講？佢話我講咗好多版本㗎，等我講個最堅嘅版本俾你啦咁樣。然後跟住佢就話第一。佢要個靚仔啦，佢講個靚仔啦，係咪？跟住佢話：你諗下一樣嘢，
一個正常高富帥嘅男人，okay? 有錢，仲要係政治家，有學問，未結過婚，會唔會揾個55歲嘅女人咧？佢好笑，佢話：你會揾個55歲嘅老太婆咧？你唔好咁講啦，我都差唔多咁嘅年紀咁樣。佢話唔會㗎，一般嘅男人55歲係咪？一定係揾個細過自己20歲，嗱30歲唔好咁過分啊！即係你估55揾個25呢個唔可能，但係55歲揾個35歲嘅非常之普遍。佢話佢咁有錢，佢點解唔揾個35歲金髮女郎啊？揾翻佢自己德國人咧？佢所以你一定係要靠種之種出嚟嘅。一般人就會覺得我都55啦，過多幾年都60啦，你仲諗結婚，仲諗拍拖，慳啲啦，係咪咁諗啊？但係有結本，大家有希望，只係大家唔好行錯路，走咗去蘭桂坊諗住揾件好嘢，或者走咗去呢個 table for six， 我唔知而家仲有冇，我哋以前後生 table for six 嘅 OK， 咁但係呢個係行唔通嘅，所以一定係要靠種翻嚟。有冇補充咧？非常認同，係真係種翻嚟嘅，因為以前講嗰啲方法我都試過，咁樣真係又係有時得有時唔得，咁真係唔得啦。咁我都會係建議大家去用一個種子嘅方法，一個全新嘅方法，係100% 就得嘅。好，兩位暖男有咩補充？我哋講好多種子法則啦，咁其實大家要可能揾下啲資料啦。咁其實喺互聯網或者喺我哋嘅節目裏面咧，都提供好多嘅。頭先我哋講過一個 term，再去補充下嘛，狂卡。咩叫狂卡咧？就係瘋狂咁樣咖啡冥想。咖啡冥想係咩咧？咁就大致上就係我哋好開心咁諗翻我自己做過嘅嘢，進入一個好似少少似冥想嘅境界啦。有冇補充？咁所以咧，如果我哋想咧自己即係揾到個好伴侶啦，想夫妻，如果你結咗婚嘅，我哋祝你夫妻和順啦；未曾揾到另外一半嘅，就祝大家男嘅揾到個白秀美，女嘅就揾到個高富帥。無論你係中意韓國籍、日本籍、德國籍、法國籍、中國籍咩籍都好啦。咁我哋今日咧提供咗呢個另類嘅呢個去吸引你嘅異性嘅方法，離唔開一樣嘢，孝順。好孝順，十分孝順，同埋我哋盡量做任何嘢，令到我哋嘅父母安心。所以今日阿 Nora 講嘅嘢好正，即係有啲我都未諗到啊，原來係咁樣，都仲可以。其實我做得唔錯㗎啦，我對我媽好好，但係你嗰個都非常之唔錯。咁如果大家聽唔明嘅話，大家聽完又聽，再聽啦 ，OK？ 仲未補充？我都想建議大家咧，如果有咁嘅機會咁幸運地可以聽到睇到呢個Facebook Live 咧，不妨真係去做就得㗎啦。你唔試過唔知，試過就會 work 㗎啦。好啦100%㗎。非常之多謝咧 Laura 今日咧上嚟分享佢咁寶貴嘅經驗啦。咁我哋呢集咧第9集又圓滿地完成啦。好，係時候講拜拜啦，拜拜。